咧就係啲同科技有關嘅字。咁但係咧，我想講咧呢一度啊，呢個12個主題，咁就係講一啲例子啦。好，第一個咧，我覺得好有趣嘅咁樣啦，就係嗰個叫做 AlphaGo 嘅嘢。我唔講嗰啲 ChatGPT 嗰啲，因為咧講 ChatGPT 嗰啲咧66頁係，因為講 ChatGPT 咧你一定係好熟悉啦，係咪？即係一講 ChatGPT，咁所以反而咧我就想同你講係一啲即係比較舊少少嘅嘢嘅咁樣啦。咁就係呢個即係經典啦。我哋當時咧係 AI 最大嘅突破啦，咁佢最大嘅突破咧就係叫做 AlphaGo 啦。咁 AlphaGo 咧，其實係我嗰陣時成日睇新聞啦。你有冇聽過呢個 AlphaGo 㗎？有冇聽過？係要大家記住呢個字 AlphaGo 咧。我嗰陣時聽咧，跟住咧就會覺得成日睇新聞啦。AlphaGo，我以為係一隻狗嚟嘅嚇。咁 AlphaGo 咁好型㗎嘛，係咪個 AI AlphaGo 咁啊？跟住佢即係隻狗咁樣衝過去，點知咧原來咧佢係一個圍棋，即係用嚟捉圍棋嘅，即係 Google 嘅以前其中一個做係人工智能一樣嘢啦，咁樣咁咧我就覺得呢件事都幾點解會改咗呢個咁咁奇怪嘅名啦？嗱，你諗下咯，件事係咪明明好型噶嘛？AlphaGo，跟住之後佢 AlphaGo 咁樣啦，咁你唔覺得好笑嘅咩？係啦，佢個名改到好型，咁點知原來就攞嚟捉圍棋嘅。咁咧呢個新聞咧，我就想你記住，而家就係記一個例子同埋新聞，你記住有個咁樣嘅概念啦，就係原來咧好耐以前咧，其實我哋人工智能咧係可以贏到圍棋嘅，即係人一個全世界最犀利嘅圍棋嘅選手啦，即係咪個 top player 呢個圍棋嘅 top player？呢個文章就係講話佢 beat the world's best 呢個叫做圍棋嘅 player 啦。咁點解我哋就會覺得圍棋咧係咁特別咧？當時係震驚全球嘅咁樣啦，真係震驚全球。知唔知點解咧？點解唔係象棋？點解唔係麻雀？圍棋有咩咁特別咧？因為咧圍棋咧就係被譽為咧係電腦係最冇辦法複製嘅，因為咧電腦咧圍棋咧係需要好多深層嘅思考嘅，即係譬如人嘅大腦咧，其實係即係電腦好多嘢係複製唔到嘅。譬如啦，舉個例子喎，嗱，你如果我而家俾一個蠟燭裡面有火，係咪？咁我俾 Elvis 你啦，咁樣我而家就蠟燭裡面有火，係咪？咁跟住然之後係下面有蛋糕，咁你會點啊？你就會知道係呢個係生日蛋糕，係啦，咁樣。咁但係如果突然之間有火喺你隔離嗰度，跟住無端端一上緊堂有火喺隔離度啦，你一定會知道呢個就係 PK 啦，火燭啦，咁樣係咪？咁所以你諗下，人係個腦係咁咧，但係咧 AI 咧係做唔到呢啲嘢㗎，得唔得？佢見到火嘅時候，係咪佢係分唔到究竟嗰個係生日蛋糕，定係究竟嗰個係一個係咪喎？定係攞嚟玩嘅火咧？咁樣佢都唔識㗎喎，係煙花咁樣佢都分唔到。咁嗰樣嘢叫咩咧？就叫深度學習啦。咁圍棋咧就係最反映到人嘅即係最特別嘅地方，係可以思考咁深度嘅嘢。呢個叫 deep learning，亦都係以前咧人工智能一直突破唔到嘅嘢。即係你知道你做開，你哋有上電腦堂㗎嘛？係咪？咁都識寫好基本嘅嗰啲程式啦，係咪 A 去 B 去 C 咁樣，即係啲好簡單嘅程式碼啊等等。咁但係其實原來咧，而家嘅人工智能已經可以突破到呢樣嘢啦。我就想你記住，呢個嘅英文就叫 deep learning。所以就係講話，其實當呢啲咁嘅 machines 越嚟越聰明啦，more intelligence，咁所以我哋就會開始好擔心咧。其實我哋個社會啦 worries，擔心又需要你自己快啲畫低佢喎。嗱，快啲，你都唔係去到嗰頁嘅，係本筆記咁厚咧，你唔識溫嘅喎，你唔畫低同埋唔寫低，睇下先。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覺得好擔心啦，係咪？係啦，好擔心佢個情況，跟住咧。佢哋咧，sorry，咁佢就會係覺得個社會究竟咧嗰啲人其實係咪每一個人咧，佢哋將來其實會唔會揾到佢哋嘅工作咧？咁呢件事咧係咪好經典先？係真係發生喺我哋而家身上噶嘛？係咪？係 Julia 都 OK 畫到，咪即係唔識嘅中文啦，就係究竟我哋個社會度會有啲咩嘅影響，同埋。其實我哋會唔會揾唔到工作呢？得唔得？呢個就係講嗰個工作呢件事就發生嘅。最近幫你備課好多新聞都係講呢樣嘢啦。亞馬遜有冇聽過呢間嘅公司？係啦，咁亞馬遜啦，咁樣就係即係你當好似係淘寶咁樣，係外國好出名嘅。咁就佢咧今年嘅公司咧就賺咗好多錢嘅咁樣，咁但係咧都炒人，炒咗6000個人，
咁樣係咪好衰啊？呢啲公司咁個原因就係因為呢啲人工智能已經可以取代咗人啦，即係可以成個嗰啲運送啊、機器啊、派送啊等等已經可以做晒啦。咁所以你見到 Amazon 咁其實佢哋已經可以用到 AI 咧去 replace 咗好多嘅員工咯，staff 啦，employee。咁所以佢哋就已經炒咗人。咁你從呢件事咧，你就會發覺其實都幾係啦。呢個係咪我哋而家未來面對緊嘅嘢啦？咁陣間我會同你講，咁點算咧？係咪呢一度我會同你即係寫啲重點嘅？我哋繼續睇呢個例子先。呢句好67頁，記住翻去温咗佢喎，好冇？咁我哋咧就講咧，其實而家我哋人類咧，佢哋就發明咗呢啲工具啦，等等 invention of tools 啦。咁人類發明咗呢啲工具咧，咁其實咧我哋就會係導致到，咁我哋咧就會導致到咧係會越嚟越多嘅一啲，即係佢就會係會引致到咧，我哋就會係有更加多嘅新嘅工作出咗嚟啦，係咪？即係 leads to creation of brand new jobs 啦。但係咧，亦都有啲人咧，佢哋會覺得係一個咁快嘅發展啦，人工智能。咁快嘅發展入邊咧，咁其實咧佢哋就會係可能咧係會慢慢咧就會係放大到佢哋嘅困難嘅 expected，可能佢 amplify 到佢哋嘅 turmoil 嘅。咁就係頭先我講嘅一樣嘢咯。咁我舉一個例子啦，咁樣咁個例子咧就係呢個 prompt designer 啦。咁好似講呢一個 prompt designer 咧，咁佢嘅中文咧就叫做一個叫指令嘅設計師啦。好多公司而家就請緊呢一樣嘢，係咪？哇！咁我死啦，我哋而家冇咗一份工。咁但係咧，其實電腦啊或者係手機啊好多嘅當時發明咗之後咧，當時好多人都覺得死啦，咁我哋全人類冇工作做啦。咁但係原來咧，我哋係有啲新嘅工作會出現嘅咁樣啦。咁咩叫 prompt 嚟？小心啲咧，我真係咧我。大家真係要去唔好學好英文，係即係真係可唔可以要注重啲個英文嘅發音？我已經多次咧見過好多人講咧呢個字咧唔係讀 prompts，同埋係我知有啲難讀係啦，即係 prompts 有 R 有 P 有 T 係咪？咁你有啲人讀個 prompt 咧，我都算啦，即係冇咗個 R 音。但我真係有見過好多人，佢哋係會讀咗做 porn 嘅，OK 又係鹹濕色情。佢究竟有幾咁中意嗰啲鹹濕色情？即係你可唔可以？如果一個外國人聽到咧，係真係係咯，佢真係冇兩滴冷汗。即係你自己留意下啲發音好唔好？有時因為咧，你去到 speaking 嘅時候咧，人哋真係要睇，人哋真係即係好多要聽得明你講乜嘢嘅咁樣啦，呢啲字啦、啲指令咁樣。AI 你會俾啲指令俾佢 prompt designer。咁好多公司總之就要記住咧，就係佢能夠設計到一啲嘢咁。有時你咪成日覺得個 AI 廢嘅，其實唔係個 AI 廢，係你唔識得去用嗰啲即係指令，令到佢出唔到你想要嘅答案，好冇？咁我哋咧嗰啲就叫 machine learning 啦，即係話其實嗰個機器咧佢自己要識得去個機器咧佢要自己去識得去學習嘅，係啦，學習嗰一樣嘢 machine learning。好啦，跟住咧到第68頁啦，咁68頁咧。我哋就係繼續去睇呢度咧，就講咗 AI 可以點樣喺唔同嘅方面、唔同嘅層面都可以應用翻出嚟嘅咁樣。咁我哋唔同嘅方面同層面咧，英文咧我哋就會叫做 aspects 啦，aspects，或者我哋就會叫做，如果你唔想用 aspects 嘅話咧，你可以講話即係係咪唔同嘅都係叫 aspect 最常用嘅。不過學到一個字啦，我哋叫 spectrum。咁咯，咁你就可以嘗試一下用呢度嘅表達啦，spectrum。咁 spectrum 都係解方面嘅。好，咁我哋咧就係去講下，譬如嗱呢個咧係講嗰啲國嗰啲叫咩 border 咧，就係講嗰啲軍隊啊，嗰啲叫做防咩咧？諗唔到嗰個國防係咪有個咁嘅中文㗎？係啦。呢個咁，譬如有時你可以係用一啲即係智能機械人啦、無人機啦、drones 啦咁樣，咁你就可以去睇到無人機。咁我覺得當然你好少作文會用呢一個概念啦。咁但係而家好多無人機都係靠 AI 噶嘛，係咪？即係你諗下，以前就係放煙花，咁而家唔需要喎，咁樣咁你就可以用 drones 咧去做好多推廣宣傳嘅。你諗下有冇最近你睇到嘅嘢係用無人機做宣傳㗎？冇，Raymond 咧冇。
加油加油頂住，係。叫得好攰先，打到辛苦係。我有諗緊咧，可唔可以買一部咖啡機喺我哋補習社？你覺得好唔好啊？係，跟住咧就要乖嘅同學咧做個功課就可以去沖一杯咖啡，係啊，夠唔夠吸引啊？呢樣嘢我思考過，唔吸引係。有冇查嗱？你聽住呢度嗱，頂一頂，跟住之後就作文啦。好嗱，呢度無人機其實譬如好多最近咧好多嘅我覺得 Netflix 好多電影咧都係用呢樣嘢做宣傳嘅，例如魷魚遊戲啦，例如佢喺韓國嗰度有做啦，同埋嗰個而家咪好興嗰首歌 K-pop 嘅 Demon Hunters 嘅嗰套電影咧。咁其實咧佢咧都係喺好多地方嗰度咧就用無人機咧去做宣傳嘅，即係真係整咗嗰啲公仔出嚟啊，係咪？跟住整到嗰啲遊戲，即係你有睇㗎，佢都好多遊戲㗎嘛，嗰啲過紅綠燈啊嗰啲嘢係咪？咁呢啲咧就係一個幾特別嘅，即係我就記住 drones 呢樣嘢，無人機即係會考嘅，記住 drones。好，教育啦，咁教育咧就一定會講，你老師其實你覺得佢最討厭，即係喺教學裏面最討厭嘅工作係乜嘢？你覺得咧？咩啊？最討厭嘅係你心諗見到我咪好討厭咯咁樣。唔係嘅，咁你老師最討厭嘅咧就係好多行政嘅嘢啦。咁咩叫行政嘅嘢咧？例如睇下我呢沓嘢都唔知點算係啦。你哋嘅功課啊、quiz 啊嗰啲咧得唔得啊？仲有你評估啊嗰啲咧，咁呢啲就係你老師最討厭㗎啦，得唔得？即係要除咗改功課啦，要入分啦。除咗入分之外咧，仲有好多行政嘅嘢啦。嗱，我覺得呢啲都 OK 嘅。最討厭咧，即係你見到我完全係頂受唔到，所以再答你點解我唔去學校嗰度教書咧？就係因為要嗰啲咩收通告啊，要去一齊考察團啊，一齊翻係咪？我哋一齊去呢個廣州考察3日咁嗰啲咧，咁我係最唔中意做呢啲嘢嘅。咁呢啲嘅行政工作，咁其實好多咧 AI 就可以幫你做啦，得唔得？譬如設計你嗰啲嘅考察團嘅行程等等咧。得唔得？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下一樣嘢。好，隔離咧仲有公司上啦，公司就係唔特別講啦，咁樣因為會少出。未來咧，其實我哋而家可以做嘅就係自動駕駛 Tesla。你知唔知道而家香港都做到嘅喎？得唔得？即係可以自動駕駛嘅喎，咁樣啦，即係你真係可以放低兩隻手，跟住咧就可以直接去架車就會自己去行嘅咁樣。咁呢樣嘢，香港有㗎，係啊，真係有㗎，得唔得？係我個 friend，我個 friend 成日會 show 啦，跟住但係即係有一次，咁但係當然未去到好成熟啦。咁咧即係有一次佢真係就自動駕駛用 Tesla 啦，即係大家聽過嗰個 T 字頭嗰個車咧。但係跟住入到個隧道嘅時候咧，跟住就但係佢無端端咧即係揸即係嗰個自動駕駛咧，跟住之後咧佢就無啦啦轉咗左邊，跟住佢就好驚啦，係啊，即係好驚佢突然之間就會撞牆啦咁樣，咁所以佢就可以即刻轉換翻做人手揸車嘅咁樣，即係未去到超級成熟，咁但係呢樣嘢咧已經係可以運行緊㗎啦，咁特別喺我諗喺美國啦，咁就係最多嘅咁樣啦。咁所以咧，你可以記住 AI，即係呢一樣嘢係好改變到嘅。咁未來你諗下司機，我哋都唔需要有司機㗎咯，好恐怖呢樣嘢，係咪？咁我哋其實就係人工智能。咁呢件事咧，我哋已經發生緊嘅咁樣啦。同埋未來你諗下，就係你架車平時唔用嘅時候，你就可以用呢個 Tesla 就係咁人工智能就可以幫你揸出，即係就可以去租出去賺錢咯。你會覺得好開心係啦。你架車唔用嘅時候，咁你就可以咧即係租出去咁樣，咁用 AI 咧咁就去載其他人去賺錢啦，即係出租呢個。網約車咁樣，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Tesla 嘅一個模式。好啦，咁呢啲咧就 traffic 啊、醫療啦咁樣。仲有就係職場啦，等等咁唔特別講。